好，同學嗱，今次呢個就係 summary 嚟嘅，我哋做個 comparison 啦，即係 mitotic 同 meiotic division。咁書入邊咧就有個表㗎，講得好清楚，但係我想揾圖去表達一下。嗱，你話 mitotic division 同埋 meiotic division 有冇嘢似咧 ？interface 咪似咯，大家仲係 diploid cell，同埋我哋身體嘅機制一定係將嗰個染色體嘅數目咧係 duplicate 咗先嘅，個 amount of DNA duplicate 咗先嘅。唔會因為佢嘅 meiosis 或者 mitosis 有分別嘅，所以前期嘅機制係一樣，所有 DNA amount of DNA 係 duplicate 咗先。咁跟住咧呢個階段去到個 prophase 都係嗰啲染色體咧會 coil、condense、thickens 同埋 shortens， 所以有 visible under light microscope。嗱，有啲書咧佢就咁樣畫出嚟嘅，一條 chromatin 就變咗一條 chromosome。其實呢個係唔會存在嘅呢個 stage，因為佢已經複製咗㗎啦嘛，所以一顯示出嚟咧就即刻咁嘅樣㗎啦。呢個咧啲書落去咧，我諗係為咗咧 illustration 嘅啫，即係容易啲俾你睇咁解嘅啫。咁所以呢個你當理解咁就算啦。所以一出現親係咁嘅樣。嗱，左邊係 mitosis， 右邊係 meiosis。嗱，咁呢個 mitosis 出現咗咪 sister chromatin 咁嘅形式咯。呢度一條染色體，呢度係另一條染色體，佢哋兩個形狀、長度同埋中間 centromere 嘅 position 係一樣嘅，所以呢度係一對同染色體 homologous chromosome。呢度咁啊畫都畫到咁似啦，係另一對啦。嗱，佢哋唔會 pairing up，只係複製咗啫。咁呢個係 mitosis。你見 mitosis 嘅目的咧，個目的就係要製造 genetically identical cell， 所以咁就夠皮㗎啦已經嚇。因為佢已經複製咗一次咯，下一步咧就係排晒中間紡錘絲去着絲點，一拉開佢，將個複製品即係 sister chromatin 將拉開。咁大家留意 sister chromatin 嘅意思就係原本一條 chromosome， 不過 duplicate 咗，所以上高嘅所有 anew 所有遺傳物質都一樣㗎，每一條都咁考慮，每一條嘅遺傳物質一樣，咁呢咁拉開佢咯，咁變成咧兩個 daughter cells。你見下，你認喺個咪同嗰個 mother cell 一樣咯，係嘛？咁樣咁跟住咧就嗰個 chromosome 咧就會變翻做 chromatin。呢個係 interface， 即係應用階段嚟嘅，閱讀緊入邊嘅資料。咁翹到咁 condense 啊，咁啊睇唔到、用唔到㗎嘛，咁啊散翻開佢。咁呢個喺間期咯。咁呢個位又為咗下一次嘅細胞分裂做準備咯。嗱，不過 meiosis 有啲唔同嘅，佢一顯示出嚟咧就咁嘅樣啊。咁我知道咧，我哋記嗰兩種細胞分裂一定要記個目的先。mitosis 個目的好簡單、好純正，一個就係 produce genetically identical cell。咁 meiosis 咧有個目的咧就係第一製造 haploid gamete， 佢個 daughter cell 叫 gamete。第二個目的咧就係想令到下一代，即係嗰個 gamete 入邊咧會有 genetic variation 出現。嗱，bear in mind 兩個重要性，咁中間所有過程都係用嚟 fulfill 呢兩個重要性嘅啫。所以第一個呢個 prophase one， 嗱叫 division one 嚟嘅呢度。division one 最大嘅目的就係想產生 haploid cell 同埋製造 new combination of genes。嗱 how 點製造咧？呢度佢一顯示出嚟咧已經 pairing up 咗，係咪同呢個好唔同啊？嗱，呢個減數細胞分裂 meiosis， 佢個同染色體咧唔同呢度天各一方嘅，佢呢度咧會拉埋一齊嘅，見到咁樣走埋一齊，所以見親呢個畫面咧 pairing up of HC 咧一定唔使問啦，呢個係 meiosis 嚟嘅。咁呢對都係啦，走到咁近為咩咧？為掂住對方，掂對方為咩咧？為咗交換即係嗰啲遺傳物質咯，咁樣咁所以咧佢就會 pairing up。跟住 crossing over， 記住 crossing over 唔係求其翹落去嘅，係 non-sister chromatin 之間 crossing over， 跟住 exchange of genetic material between non-sister chromatin 先有意思㗎。我之前講過啦，兩條即係同兩個 sister chromatin 交換遺傳資料冇用，因為大家 identical 㗎嘛，複製啊嘛，係嘛？呢個都係啦。咁所以只係咧係 non-sister chromatin 交換先有意思嘅啫。呢個咁樣。見到我只係一個 crossing over 位去做 illustration 嘅啫，其實佢可以好多位置交換咗，等量咁交換嗰啲遺傳物質。
咁所以咧呢個係白中帶紅，呢個紅中帶白咁樣中間咁去啦。呢個無非都係想顯示個 new combination of genes。OK 嗱，講誰先？因為佢已經排晒隊喺中間啦，同染色體排晒喺中間，肩並肩咁話。你而家將佢咧兩個咁擘開喎，係咪啊？同源嘅意思就係兩套啊，即係同染色體一對對嚟出現啊嘛。咁你如果分開佢，其實去到呢個子細胞咧，係咪技術上已經變咗條 haploid 啊 ？OK， 咁呢個我哋叫 division one。睇翻書啊，都係分4個 stages 嘅 PMAT 加個1字喺度。OK， 嗱咁啊 achieve 咗兩嘢喎。第一咧就係產生咗 haploid cell， 第二個就係 new combination of genes。OK， 嗱 meiotic division two 最大嘅功能係咩咧？因為一條染色體都仲係 in the form of chromatin， 中間嘅 centromere 定住，所以執埋啲手尾啦。最後咧就 separation of sister chromatin， 咁咪排晒喺中間咯。一樣用嗰個 spindle fiber 1、2、3拉佢兩邊，咁最後咧就變咗 haploid gamete with new genetic combinations。嗱，如果呢啲係 gamete， 用佢嚟產生下一代。個基因組合同上一代呢個 parent cell 係唔同嘅，咁呢個係保證到下一代我哋產生出嚟嘅係有 genetic variations 咯。咁 genetic variation 係為咩嘅咧 ？More adaptable to the changes in environment。我哋下一代變，希望有一啲可以適應到變咗嘅環境咯。咁呢個就係個meiosis 最重要嘅地方啦。嗱，呢度點樣演繹嗰個，或者點樣解釋個 independent assortment？assortment 即係 separation 啊 ，independent assortment of XC homolog chromosome。嗱，呢度第一對嘅排列同第二個對嘅排列完全係冇關係嘅，即係話佢可以咁樣排，亦都係倒翻轉咁排。見唔見呢度啊？咁我特登做呢個出嚟睇下喎，呢個係嘛？我唔喐下邊一個啦，係嘛？呢個咪另一個選擇，另一個 combination 咯。咁因為佢哋兩對之間咧係毫無關係嘅個排列，咁就叫 independent 咯。嗱 independent 跟住再將佢拉開啦，咁我保證拉開咗之後嗰啲 gamete 咧個組合其實進一步有個新嘅 combination 嘅可能性咯。我繼續做落去俾大家望下，係咪見到4條？同呢4條係唔同，係咪 combinations 啊？嗱，記住啊，基因冇多到㗎，我哋只係洗下個牌嘅啫，將佢執過下位嘅啫。咁所以我哋呢個咧唔可以話有 new genes 出現㗎，有 new genes 出現好大件事㗎。呢個只係原有嘅等位基因，將佢再重組下次序嘅啫，係一個 new combination 嚟嘅啫，就唔係 new gene。咁所以我哋利用呢啲 gamete 產生下一代，咪保證到進一步增加咗 genetic variations 咯。嗱，有陣時我哋可以咁樣揾個圖去表達出嚟，揾個圖表達出嚟。嗱，呢個圖咧就係揾個 mitosis 同 meiosis 啊，睇下點表達出嚟。咁上邊呢個就文字啦 ，interface 係嘛？跟住進入個 division 入邊，我哋講 mitosis 喎 ，mitotic cell division 係咪個 nuclear division 啊 ？premat 個四個 stages 啦。啲染色體點分配啦？分配完之後咧就cytoplasmic division。咁我點揾圖去表達出嚟咧？嗱，留意咧個 Y 軸咧，佢 amount of DNA 係 per cell 每個細胞去計。OK， 即係話個細胞仲定住咧，佢未完全分開做兩個子細胞都仲係當係一個細胞去計嘅。咁去理解會比較易啲啦。嗱，我哋 meiosis 對唔住 mitosis。佢起步點嘅時候，我當係有兩個單位，兩個 arbitrary unit 嘅 DNA 啦。我數緊 DNA 喎，唔係數緊 chromosome 喎，數唔到 chromosome 喎喺 interface 係嘛？咁所以咧，我哋永遠揾個 amount of DNA 去計。咁但係留意咧 ，DNA 你知道個份量之後，咪將來知道個翹出嚟 chromosome 嘅份量係咪多到咯？係嘛？咁嗱喺嗰個間期入邊，最重要中段咧。我哋要累積夠 DNA， 咁樣將來先可以咧做嗰個 sister chromatin 出嚟噶嘛 ，duplicate 咗先係嘛？咩叫 duplicate 咧？由2去到4咪 duplicate 咯。
係嘛？咁咪好多時嘅 DNA 喺中段嗰度duplicate 嘅，即係將個倍增。咁呢個全部藍色嘅係 interface 咁樣係嘛？中間呢度就係做個 DNA duplication。呢度嗱講得沉啲啦，呢度就產生新嘅 organelle 先啦。呢度係 DNA duplication 啦，呢度係 cell growth 啦，同埋嗰個累積個 energy 啦。咁呢個 interface 呢一段就係 DNA duplication。OK 嗱我哋可以咁樣理解啦。乘二呢個 interface 做嘅嘢，咁跟住你乘二為咩咧？乘二為咗等量咁分配俾嗰兩個 daughter cell 啫嘛。咁呢個就係嗰個 pre-med 4個階段。咁啊排隊紡錘絲拉開變翻嚟兩個細胞。呢邊咧就係個 cytoplasmic division。咁理論上咧，由佢排隊咁啊，我咁畫出嚟啦，呢個顯示出嚟。跟住排隊，畫得唔係好靚啊！你自己睇翻書啦。排隊排中間，咁你將佢分開，咁咪嗰4個階段咯。prophase、metaphase、anaphase、telophase。但係咧，只要佢係仲係咁定住咧，做緊 cytoplasmic division， 我都仲係當佢一個細胞咁睇嘅。所以佢數入邊咧，呢度 2N 呢度 2N 未分開啊嘛。所以條線一路咁去嘅，直至去到嗰個細胞質嗰個分個 division 啊，先係一下子咧將佢降翻落嗰個2個單位嘅 DNA 嗰度。呢度發生咩事咧？點解咁驟變嘅咧？就咁樣咯，完全定住將佢分開咗，已經完全分開咗。你突然間咪，總係一下卜一聲咁咪輪到呢度咯，係嘛？咁所以咧呢度仲係一個細胞咁計嘅。咁呢度有一個 nucleus， 呢個一個 nucleus， 咁呢度咪 2N 咯。咁繼續點咧？繼續咪嗰個細胞又進入間期咯，重複發生頭先發生嘅嘢啫嘛，咁樣咯，係咪？所以呢度係一個 cycle， 一個 cell cycle。係嘛？所以我哋可以揾 formula 去記嘅。我哋成個 mitosis 為咩做咩嘅咧？先乘2，再除2，係嘛？嗱，望到好似冇意思咁喎，其實唔係嘅，細胞數目多咗㗎啦，點解？將原本 DNA duplicate， 跟住將等量咁分配俾嗰個 daughter cell， 咁每個 daughter cell enjoy 到嘅分到嘅兩樣有2個 2N 咯，見到數目已經增加咗啦。所以數學面上睇落好似冇嘢喎，即係將佢再重複去翻嘅起步點，定唔係啊？係個下一代已經有2個 genetic identical cell 產生咗㗎啦。好啦，咁 mitosis 嘅 meiosis 係點咧？嗱 meiosis 係咁樣嘅，見唔到 interface？嗱呢個 interface 咧係 mother cell 嚟㗎，睾丸或者嗰個 ovary 入邊嗰啲 mother cell 未做細胞分裂之前仲係 diploid 嘅。咁搞一大輪之後咧，最後咪有 haploid cell 出現咯 ，haploid gamete。咁我哋知道啦meiosis 咧有 division 1同 division 2。每個 division 咧，如果講緊染色體分配對唔住啊，分配係 pre-med 啫嘛。pre-med 記唔記得啊？佢最大嘅功能係咩咧？即係 pre-med 1，即係 nuclear division 1。2個㗎嘛，第一個就係技術上產生 haploid cell 先啦，咁第二個就係 produce new genetic combination。咁 division 2最大目的就係想 separate chromatin， 真正變咗 haploid gamete， 係咪？嗱我哋又當個 mother cell 喺 preparation 喺嗰個 interface preparation 做乜啊？記住我哋身體機制咧，無論 mitosis、meiosis 都好啦。個 interface 做嘅嘢都係一樣㗎，我哋唔會因為咧有2種唔同分裂喺身體入邊做2個唔同機制出嚟，複雜個頭啦。個起步點大家一樣嘅咁樣喎。OK，
由兩個 arbitrary unit， 記住呢個就 per cell 去計喎，每個細胞去計喎。咁 mother cell 呢度 DNA duplicate 即成咗2啦。OK 嗱，咁跟住分配俾下一代嗱 Pmat1 咁咧就呢度係咪你可以想像好多嘢㗎？咁啊最大目的咧就係想做一個separation of XC 啊嘛，係咪？咁所以佢會 pairing up， 跟住 separate by spindle fiber。OK， 第二個就係 new genetic combination。呢個點做啊？叫咩 pairing up、crossing over、exchange of genetic material， 跟住就 random separation 添。咁所以呢度係做咗好多嘢㗎。咁但係咧喺細胞分裂之前咧，佢都仲係當係一個細胞嚟㗎。所以去到呢度係咁啦，卜一聲變咗2個啊！咁佢個染色體數目咧，或者 amount of DNA 啦，就變翻去2個單位，未完喎，仲有 Pmat2 啊 ，division 2咧就係將嗰個 chromatid 分開啊嘛。咁所以咧，無論點分都好啦，去到呢個位置有2個細胞，去到佢哋咁樣同步再分，係咪？咁卜一聲變咗4個 daughter cell 之後。咁每個個體去計啊嘛，因為佢係 per cell 去計啊嘛，係嘛？即係未分之前每個入邊仲有2份染色體喺度嘅。咁分咗之後咧，你咪喺一個單位嗰度睇咯，就係咁樣啦，係嘛？咁呢度已經係 separation of XC， 呢度咧呢度。separation of chromatin 係嘛？去到細胞真係做完全分開咗之後，你咪體驗到佢變咗一份咯。嗱，記住起步點原本係 diploid 兩個 unit 嘅 DNA， 最後完成咗成個有絲細胞分裂之後，有減數細胞分裂之後咧，即係經歷 division 1、division 2之後咧，由2份降到1份。咁所以 formula 係點咧？前段 mother cell都係乘2先，係嘛？乘2，咁跟住點咧 ？Division 1， 再 Division 2， 見到其實完成咗呢個計算之後咧，嗰個 amount of DNA 已經係減咗半，已經 half 咗。咁嗰個咪 gamete 咯，嗰個咪 haploid gamete 咯。